好，嚟到第三部分喎，咁嚟到第三部分咧，我哋就會睇下咧佢個時間嘅咁樣，係啦，咁嘅子彈咧需要幾多時間先至會由天一跌翻落地下咁樣，係啦，咁我哋知道咧做呢條數咧，其實我哋要睇嘅咧主要係 consider 咧一個方向嘅啫，我哋做 projectile motion，咁我哋主要咧今次我哋 consider 翻咧我哋嗰個 vertical direction 嘅 ，OK， 我哋就係睇打直嗰個方向嘅啫。咁所以咧，你見到個 speed 咧有個 U 喺度咧，其實我哋需要做一個動作咧，就係好 common 嘅，我哋就係一個拆 component 嘅動作啦。OK， 咁啊拆 components 啦，咁啊畫翻個長方形咁樣，咁我哋叫呢個做 UY。OK， 好，咁個 UY 係咩啊？咁你睇翻呢個直角三角形啦，咁其實個 UY 咧，其實就係 U 乘翻 sin 75度。咁啊喺我哋今次呢個數裏邊咧就係198乘翻 sin 75度啦，咁你撳一撳機咧就會得出咧呢一個數啦，191.25啊個 meter per second 咁樣。好啦，咁啊我哋用邊條 equation 好啊咁樣，咁啊唔使諗得咁複雜嘅咁樣，咁啊因為我哋知道咧佢落翻嚟嘅時候，其實嘅一個 v 都係一樣嘅喎，咁所以其實我哋睇翻呢邊咧，我哋拆 component 啦，咁其實個 vy 咧。亦都會係同樣道理啦，啊，同樣道理，咁所以個數應該係一樣嘅喎，咁所以用翻咧 A 等於 V 減 U over T， 係啦，咁啊提一提大家，我哋係睇 vertical direction， 所以全部嘢都係 vertical direction， 用親呢啲式一定唔可以走雞嘅，就係個方向，咁我哋向上係正嘅話，咁我哋睇下會得出一個咩結果。好啦，濕數啦咁樣，咁向上係正 ，acceleration 當然係負9.81啦。好啦，咁 Vy 即係咧右手邊呢個啦，咁 Vy 咧就當然係向下噶嘛，咁向下就當然係負191.25啦。咁我哋減翻 Uy 就向上嘅，咁即係191.25。OK， 咁啊成個就除翻個 T。好啦，咁啊撳一撳機啦，咁啊 T 係乜嘢啊？出翻嚟咧，我哋就會計到係39.0個 second 嘅。OK。係啦，咁啊，所以咧呢個就係得出嗰個嘅答案啦，咁樣咁有咩重點咧？就係若然咧，我哋突然間行街聽到，哇，有人向天開槍，唔知向邊都好，嘭一聲咁樣，咁其實你有幾多時間去走避咧？就係有39秒嘅時間去走避。OK， 39秒嘅時間去走避。咁當然就希望我哋唔好遇到啦，咁樣係啦。咁啊，但係實際情況咧，其實點解我話39秒要走避咧？咁樣，因為喺現實生活咧，我哋子彈嘅走向咧，會受當時嘅風向影響啦，亦都會受到咧佢真正開槍嘅角度，佢未必係75度嘅喎，咁樣係啦，可能高啲、矮啲你永遠都唔知。咁又或者咧，可能會撞到建築物彈翻落嚟，咁啊，所以咧係非常之危險嘅一件事。咁希望呢個題目咧可以為大家提供一啲 survival skill 嘅同時，亦都係幫助大家檢視一下，其實你究竟向天開槍呢件事咧嘅危險程度係點樣嘅。咁希望可以有啲地方幫到大家啦。